LDAC vs AAC 啊，點解你唔試 AAC 啊？點解你淨係要盲信呢個 LDAC 咧？好明顯就你係冇試過其他嘅嚇，公海玩家，你哋係一開頭就去咗 LDAC 嗰度啊！我都幾肯定你哋大部分都冇試咩 Apex HD 啊，冇試 AAC 啊咁樣啦，係咪？即係又用翻科學嘅邏輯嚟同你講啊！喂，既然你係咁科學啦，你哋自稱啊公海玩家，你好多人都自稱自己係好科學嘅，拿住啲科學去大人啦，係咪？咁點解你呢個科學嘅步驟啦，你會做漏咗啊？漏啲咩呢？就係你冇去測試到 LDAC 同其他藍牙傳輸編碼嘅比較啊！今集嘅目的就係首先要測試下 LDAC 啦嚇嘅呢一個藍牙編碼嘅方式啦嚇，同埋 AAC 啦嚇。咁究竟啊喂，我哋手機入邊啊係要點樣開其他 LDAC 以外嘅啊？我先舉例啊 SBC 啊、AAC 啊、Apex 啊等等嘅呢啲嘅編碼出嚟呢？因為呢，一開頭呢，嗱，你見我連接咗呢個Deform SG1 呢個產品啊嗱，咁就入去睇，嗱係啦，嗱佢顯示我哋而家係開緊 LDAC 嘅，係咪？咁但係如果我哋刪咗呢個 LDAC 咧，咁我哋係用緊一個乜嘢嘅編碼咧？咁佢冇顯示喎，我哋唔知喎，係咪？我哋先舉個例，開翻個 LDAC 先啦，咁然後出翻去就同你講解點樣開其他嘅編碼。咁首先我都會提供一個其中一個網站咧，都有教我哋去點樣去做呢個動作，係入去系統，我哋係需要咧去戳呢一個所謂開發人員選項出嚟咧，我哋先可以教到我哋嗰個藍牙嘅編碼嘅。OK， 咁但係個問題啦點樣戳呢個開發人員選項咧？咁就係要去翻出翻去設定啦呢度咁喺我呢部手機咧我 Sony Xperia One Mark II 嘅，咁我哋就係要去關於手機嗰度，咁然後就去版本編碼呢度係講緊咁我哋撳一下佢就話咧，不需要了，你已經是開發人員啦。嗱，咁就代表咧，其實我已經開咗呢個開發人員選項啦，係咪？咁但係如果冇開，我哋未係啦咁我哋點樣戳咧？咁其實我嗰個做法咧就係喺版本編碼度咧，呢個掣咧就狂撳咧，撳下撳下咧你就會戳到出嚟好得意好似打機咁啊！記得有啲手機咧係點戳咧，就係譬如關於手機，但係就撳譬如型號啦我唔肯定係咪部手機都係咁啦。咁有啲係要撳其他嘢嘅咁樣詳細可以參考翻個網站，或者譬如 YouTube 都應該有人會教你點樣去戳嘅咁我哋就而家咧就去翻系統，然後開發人員選項，就睇下點樣去校個編碼啦。碌到嚟呢度咧藍牙音訊編解碼器 OK， 咁呢度已經顯示係 LDAC然後亦都係顯示其他咩採樣率bit rate 等等啦。撳呢個就係會可以開出嚟揀到其他嘅編碼嘅 SBC、AAC、Apex HD 啦，係咪？仲有最後 LDAC 啦。咁我譬如而家要撳 AAC 啦。OK， 咁即刻咧，所有嘅其他嘅嘢咧都係顯示翻 AAC 嘅嗰啲嘅規格嘅，咁包括頭先採樣率啦，去翻去44.1啦，即係講緊16 bit 嘅呢個規格啦，係咪？咁然後我記得有個叫位元率嘅咁係講緊個傳輸速度，藍牙嘅傳輸速度咧其實係冇得校嘅，咁你一定係要喺呢個 LDAC 嗰度咧先至可以校呢一個嘅所謂嘅位元率嘅。咁呢度有頭先我哋好開頭片亦都有介紹過啦，LDAC 嘅呢一個傳輸速度咧有990、660、330等等啦。嗱，咁當我哋咧有晒嗰個呢個實驗嘅目的啦個目標啦亦都有成個方法係可以有個方法學逐個步驟去列出嚟啦，亦都有齊晒所有實驗需要嘅工具，即係包括手機啦、藍牙 DAC 啦、耳機啦等等啦亦都開埋嗰個開發人員程式去令到自己可以隨心所欲地揀到我要 LDAC、我要 AAC、我要其他編碼方式等等啦。咁我哋咧就可以開始我哋嘅聽感實驗啦你純粹係逐個咁聽嘅啫。咁但係逐個聽之餘呢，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場景咧，即係好多唔同嘅 scenario 你要去逐個試嘅咁包括啦，譬如喺個 source 嗰度啦，咁多種 source 用嚟測試咧，咁確保咧，首先靚音質啦，或者衰音質啦，我都要測啦。咁然後譬如16 bit 我要測啦，24 bit 我要測啦，亦都第三就係分咗我係串流又要測。file 都要測咁所以我而家咁樣去分咗咁多個場景咧，
喺 source 呢方面咧，咁我確保我每一隻 source 都可以即係發揮到啊，所謂發揮到 LDAC 嘅最大嘅嗰個優勢先啦，啱先。然後我哋個藍牙編碼有去測試到，其實主要都係比較啦。今集縮窄個範圍，唔好測咁多先啊。我係要測呢個 LDAC VS AAC 嘅手機，咁我哋有用我哋嘅 Sony Xperia One 嘅 Mark II 我部手機啦 ，OK 啊。咁然後有試過出去試嘅豐澤咁樣去試Samsung 有兩部啊，第一部就係嗰部新出嗰部23 Ultra 叫做然後另外一部就係一部大嘅摺機Fold 嗰部摺機啦。咁另外都有參考 database， 呢個唔係我試嘅，就係啲高手就係試用金怡嚟做 source 嘅 ，OK 咁點解呢？咁因為都講到明啦，即係手機咁你有啲人就話。可能手機個音質差啲咁我唔緊要，咁你咁信 DAP 咯，咁咪攞部金怡咯 Sony 嘅 DAP 記住LDAC 呢樣嘢係 Sony所謂自己發明自家研發嘅咁樣。咁嗱藍牙 DAC 嘅部分咧，咁我都有譬如 SG1 啦，咁同埋都有試過譬如 N82去做藍牙 USB DAC 嘅嗰個部分嘅咁所以就唔係咁單一嘅我喺每一個部分都有去改變自己一個場景，改變嗰個 scenario 咧，去做翻同一個測試。OK， 嗱你問我唯一一樣嘢我冇做咧就係藍牙耳機藍牙耳機我冇玩開，真係冇玩嘅。咁呢方面咧，我係有問過啲高手，因為高手有做過測試咁都可以列入我哋嗰個測試結果入邊嘅。我唔需要逐個 scenario， 逐個嘅場景改變條件改變去噏翻個實驗結果出嚟嘅。點解呢？因為個實驗結果呢係非常一致嘅，係每一個場景之下呢個實驗結果都係一樣我喺呢個階段呢，就純粹講我聽感上有啲咩唔同我先唔去做一個判斷話邊個好啲邊個唔好先，我最後先會揀嘅。咁我成個測試嘅過程都幾耐嘅，咁但係基本上佢分咗兩個階段第一次我係未搞啲咩開發人員選項咁樣嘅咁我純粹係開關 LDAC 嘅啫咁我事後有驗證過，其實你刪咗個 LDAC 咧係會變啲 SBC 嘅個聲咧，我覺得開嘅 LDAC 咧反而係冇咁順滑嘅，係窒窒地有啲起格嘅感覺嘅你寧願刪咗個 LDAC 嗰個選項咧，其實反而啲聲係順啲嘅。咁然後第二個階段我就係真正搞嗰啲開發人員選項，咁我真係比較嗰個 AAC 同埋 LDAC 啦。咁你開 AAC 咧，我話俾你聽啦係豁然開朗嘅即係個聲我淨係又係講翻個聲順唔順我再舉譬如人聲人聲佢即係你順唔順滑就好易分嘅，因為個人聲係咁喺度響噶嘛，係咪？係咁出聲噶嘛，係咪？咁個人聲除咗順滑啲之外啦，亦都係冇咗嗰個起格嘅嗰個感覺啦。咁亦都你會聽到嗰個音質嗰個質感LDAC 會散聲少少添即係佢啲聲佢個線條係冇咁凝聚冇咁出嘅，但係 AAC 佢順滑得嚟係個線條感好啲，個線條緊緻啲。咁然後第一階段呢，我都有去懷疑過一樣嘢，就係會唔會 LDAC 好似啲氣氛聲好似濃厚啲嘅好似啲氣氛聲多少少咁我亦都有懷疑過，喂，究竟係咪個低頻會多啲 LDAC 咁我之後去到第二階段啦咁關於呢一方面呢，咁我就開 AAC 去測試，我發覺氣氛聲嗰 part 係真係 LDAC 會多啲啲嘅同埋嗰個感覺係會幾吻合頭先講音質嗰度啦個質感嗰度呢，佢嗰啲音質因為呢，佢係會化開啲嘛喺 LDAC 嗰度咁所以我喺度諗會唔會係背景嗰啲嘢都係會化翻開少少，所以變咗我感覺個氣氛聲係會濃厚啲嘅。我覺得有關係有關係AAC 嗰邊個背景個氣氛呢係會乾淨啲至於低頻嗰度，我最後係覺得係冇關係嘅，即係兩者個質量都係差唔多嘅。嗱，頭先講氣氛聲嗰度呢，有啲巧妙啦。咁呢個氣氛聲嘅濃厚咗呢。亦都係會係其中一個原因呢，係令到 LDAC 嗰邊我覺得個整體畫面所有樂器所有聲嘅定位
係冇咁好啊，係蒙啲啊，散啲啊，啲位置感咧係冇咁突出，冇咁明顯嘅。你如果對比翻 AAC 嘅話咧，佢後邊啲背景咧，其中一個原因頭先都講啦，可能係乾淨啲，佢所有樂器啊，所有背景個定位嗰啲聲嘅定位啊，係相對咧好清楚，對比 LDAC 嘅話。有補充 LDAC 嘅人聲咧，都有少少好似捏住個鼻，即係佢啲聲係嗌唔到出嚟，有少少啊。咁所以連帶佢嗰啲 attack 啊，嗰啲人聲嗰啲噴氣嗰啲感覺啊，向住你發聲嘅嗰個感覺咧，係會弱咗少少。咁 AAC 呢方面都會係有優勢，係清楚好多啲嘢，係關於個人聲嘅結像嚇。咁啊喺 LDAC 嗰個世界入邊咧，個人聲咧其實係會擺高咗嘅嚇，個位置係擺高咗嘅。一個人唱歌，一個歌手唱歌啊，其實係會運用到唔同嘅一個發聲位置啊，有空聲啊，甚至係再落啲嘅丹田啊等等啦。然後一路上有可能用呢個喉聲嘅即係喉嚨嚟做共鳴嘅，或者你用再上啲啦就鼻腔共鳴啊，好多經常用嘅。咁去到真係假音啊、高音嗰啲咧，就有機會用到個 head voice 啊，即係一個頭聲嚇。咁你喺聽歌嘅過程咧，其實係會聽得到咧個歌手用唔同部分做共鳴嘅呢樣嘢。咁喺呢個過程之中咧，其實係會聽到個歌手咧，因為佢係不停轉變緊個發聲位置咧，唔係個人喐啊，其實係佢個發聲位置喺度喐啊，即係佢用緊唔同嘅發聲位置，咁所以咧係會有上上落落啊咁嘅情況啊，特別係由低音轉高音啊，高音轉低音啊。喺 LDAC 嘅世界先啊，關於呢個人聲嘅發聲位置嘅定位嗰度咧，你會發覺咧，其實係佢嗰個 range 咧係會移高咗嘅嚇，佢個人聲個定位係會個位置係會上過我哋平時聽歌嘅。換言之AAC 咧調翻轉咧，佢個人聲嗰個發聲位置定位咧係會同我哋平時聽歌差唔多嘅嚇，冇乜變嘅。我係其實比較以往我哋聽歌啦，不嬲我哋譬如我聽 Philo 啊，聽其他嘢啊，我當我唔用藍牙啦其實個人聲嗰個定位係會同 AAC 好吻合啦嚇。咁我哋一般咧聽歌，譬如低音啊，啲歌手唱低音啊、中音咧，多數嗰個發聲位置嘅定位咧，都會係對住我哋嘅人中或者對住我哋嘅口咁樣唱嘅嚇。咁然後去到再高啲嘅發聲位置咧，即係鼻啊、頭聲啊，咁就會再上啦。LDAC 個世界嘅話咧，咁佢譬如唱翻頭先講啲咩低音啊、中音啊咁樣咧，就會大概去到我哋個鼻嗰度去做一個共鳴啦嚇。大概去到鼻嗰個位置，然後再高音啲咧就會再上啲，有少少好似我哋係向上望住個人聲嘅嗰個感覺啊，而唔係好似我哋平時係打前咁樣望住嗰個人啊。都要睇翻我哋整體一向睇硬質素啊，睇下其他方面有冇落差呢兩者嚇。咁因為你可能係LDAC 有啲嘢輸蝕亦都有可能係有啲嘢好 AAC 嘛。咦？咁但係咧嗱，最後結論咧。你除非係計佢頭先氣氛聲好似濃厚啲多啲散開啲咁樣嘅呢一方面，我唔知你點判斷係好定唔好啦喺 LDAC 呢度咁然後其他我講成個整體硬質素其他方面等等咧，以為 LDAC 係冇優勢喎你問我音場LDAC 會唔會係闊啲大啲咧？冇，兩者冇分別密度分析力如果你咁樣計分析力，可能仲輸蝕少少 LDAC 點解呢？咁因為都講你個定位都唔係好清晰咯，已經開始音質係主觀嘅，咁但係主觀當中咁都好明顯我自己覺得係 AAC 有優勢，咁因為順滑啲啦第一啦，順啲整體啲嘢係順啲嘅同埋啲嘢明顯啲清楚啲啲效果啲attack 係會明顯啲好啲咯。其實最大問題係LDAC 同 AAC 之間個音樂嗰個質感個質感係 AAC 係好好多順好多清楚好多啦，響亮好多添啦。咁你變咗 LDAC 係有啲起格啦即係你見到個線條唔係好順咁樣去係好似有啲嘢棘住彈上頸捏住個鼻唱歌類似係有呢啲嘢。其實呢度反而係最大嘅扣分位，係個質感問題咁你頭先數咗硬質素，仲有其他有冇嘢咧？其他係兩者差唔多。